大家好，又返到嚟我哋生活大小事呢條 channel 啦。睇片之前記得訂閱我哋頻道啊，撳埋旁邊個鐘仔，一有新片就會馬上通知大家。今日我會由沙梨頭行入去10月初五街嘅。咁行到呢個位置呢，就會有間魚行醉龍館嘅。因為就唔知響邊度睇過介紹嘅，所以今日就入去參觀下啦。入到嚟之後呢，就見到呢一對玩緊醉龍嘅公仔，佢哋就擺放咗一啲醉龍嘅圖畫。然後呢，你就會見到有啲相片喺度嘅，就係關於佢哋舞醉龍嘅時候嗰種情景啊。上到2樓呢，我哋可以了解下呢個龍船頭長手飯嘅。呢啲木牌寫住咁多材料，其實係啲乜嘢呢？就係佢哋龍船頭飯裏邊用緊嘅材料嚟㗎啦。而家見到呢2張呢，就係攞飯嘅飯票。2樓呢度呢，都有啲相片記錄咗當時佢哋派飯嘅情況嘅。佢哋呢度呢，就有一套公仔展示緊當其時嘅情景嘅，就係舞醉龍同埋打鼓嘅。佢哋除咗講醉龍嘅歷史之外呢，仲有一啲係關於醉龍嘅產品嘅，咁大家就一齊睇下。提一提大家，醉龍節呢就係每年嘅4月初8。睇完展覽出返嚟10月初5街，啱啱經過呢間文記燒臘呢，佢哋啲燒鴨就係好好食嘅，大家就要試下啦。咁燒臘店對面就係一間新苑茶樓，咁呢類型嘅茶樓都係做街坊生意噶啦。10月初5街真係好多食店可以發掘嘅，而前少少呢，就有一間叫做金星咖啡餅店嘅茶餐廳，望入去呢，就應該就冇做茶餐廳噶啦，但係門口呢，就賣緊麵包啊、老婆餅嘅。街口就有間古井燒鵝，行前少少呢，就有一間好出名嘅牛記咖喱美食。佢哋仲有一間分店就喺氹仔嘅，就係上一次介紹氹仔漁榮記嗰條片就會見到噶啦。我嘅右手面呢，就有一間手工製麵店，個名就係叫做喜臨門麵家。
行過嘅時候呢，就聽到店員講佢哋就蝦子麵好出名嘅。見到佢哋啲麵呢，都係人手一個一個咁處理咯。其實佢哋都好忙啊。而家呢啲麵店呢，喺澳門應該都買少見少噶啦。如果有興趣嘅朋友，咪買嚟試下咯。而家呢度望上去呢，就係沙蘭仔斜路啦。咁我都有條片介紹過上邊嘅，咁大家都可以睇返嘅。我哋而家見到呢一間黃之記，響10月初5街都係好老字號嘅一間店嚟嘅。而我今日要食嘅一間店呢，就係呢個街口嘅良慶記啦。佢哋亦係米芝蓮推薦小食之一。而家睇一睇佢哋嘅餐牌啊！而家呢一煲就係豬手，啱啱炆起嘅。另一煲滾到興合合嘅就係牛腩啦。我今日就叫咗一個淨雲吞咖喱雞翼米粉，然後另一個呢就係豉油雞翼粉腸撈米，就加支可樂嘅。佢哋啲豉油雞翼都炆到好入味嘅，粉腸都洗到好乾淨，唔怕有苦澀味嘅。佢哋撈米粉嗰個豉油呢，我就覺得特別好食嘅，到時大家都試下。另一個就係咖喱雞翼米粉。佢哋啲咖喱呢，入口嘅時候就唔覺得好辣，但係食到一半嘅時候呢，啲辣開始上啊！哇，其實個辣味都好勁啊！淨雲吞一碗大概7粒左右啦。等我而家整開粒雲吞，睇下裡面有啲咩餡料先。裡面都有一隻大蝦同埋豬肉餡嘅。食撈米粉就加返少少辣椒油，等佢惹味啲嘅。食撈米粉呢，佢哋就會跟返碗麵湯俾你嘅。今日就2個麵，一個淨雲吞加支可樂就啱啱好100蚊。今日介紹就到呢度為止啦。如果鍾意我條片嘅，記得訂閱、點讚、留言同分享啊！多謝大家。